就呢間屋業主個仔咧，真係幸福啊！買咁大間屋俾佢咧，仲親自裝修埋，都唔住去咗廣州發展。年輕人咧真係有衝勁啊嚇，有自己嘅諗法。嗱，呢一個陽台咧有13個平方，係望住我哋嘅小區嘅園林綠化同埋我哋嘅泳池景嘅。小區係近住我哋嘅旗江河啦，屬於石岐區嘅。咁呢一間屋咧，面積係132方，贈送咧有70個方，所以你用得起新嘅面積有200方左右嘅。就呢個廳同埋我哋嘅飯廳呢一邊咧，加起身仲有60幾方啦，非常之闊啊！所以話咧，呢一個戶型喺小區嚟講咧係比較少有贈送咁多嘅。廚房就做咗我哋嘅開放式啦，咁有個門框喺度。如果你中意加玻璃咧，可以後期自己加。中島台同埋我哋嘅烤箱，同埋呢一個係消毒櫃啦、洗碗機。嗱，入邊嘅收納空間全部都係有齊晒嘅，因為當時係裝咗係自己住嘅，所以咧諗到嘅嘢咧，基本都係你想有嘅都有喺度噶啦。呢一部分咧本身係一間房嚟嘅，咁佢就打通咗啦，做大咗個廳。後咧做咗呢啲櫃啦，可以俾你放雜物嘅。咁梳化位可以擺呢度，前面咧係我哋嘅電視櫃。睇下我哋嘅廚房後邊咧有個陽台，可以做個雜物間啦。佢層高咧係非常之高嘅，呢度6米高。嗱，你可以封個玻璃，可以做個玻璃放喺呢一度都可以。有啲人係可以咁樣設計嘅。咁我哋入邊有3間房。嗱，呢一間咧係我哋嘅第一間房，衣櫃咧都做好晒噶啦。嗱，色調咧係米白加灰色，所以咧比較現代化嘅裝修下，層高都可以噶。嗱，呢一個係公共洗手間啦，咁佢做埋個浴缸喺呢一度嘅。嗱，同埋呢一個都算好大嘅，每一間廁所都唔細嘅呢一度。而且呢個小區咧，佢嘅電梯仲係裝咗空調嘅，唔係話好多都有裝空調嘅小區嘅嚇電梯，咁比較舒服。呢一間房咧，兩邊都做咗櫃。嗱，呢個業主咧比較注重嗰啲收納嘅空間，可以擺到好多衣服嘅。咁小朋友多啊，人多就可以用啦。全部都係做咗風管機嘅嚇，每一間房都獨立有嘅，同埋廳都有嘅。走廊位呢個位置業主都冇浪費，成一欄都係呢啲衣櫃啦，收納嘅。哇，真係俾你放被啊，放嗰啲舊衫啊，冬天啲衫都係夠晒用噶啦。嗱，呢一邊咧，重點講下啦。咁呢一度咧係大半係贈送面積嚟嘅，可以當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咁大啦，係咪啊？有30幾方喎。入邊咧呢一度係一個衣櫃，即係等於我哋嘅嗱。衣帽間嚟嘅，咁大間係咪啊？咁攝影師後邊咧個廁所用嘅料咧都係非常之靚噶，睇到嘛？嗱，呢度位置咧同我哋嘅南區石岐東區嘅交匯處，出去就係我哋天虹商場同埋我哋嘅南下市場啦，仲有我哋